大家好，我係 Cooking 希希，今日想教大家整一樣近期好火紅嘅美食，就係特濃砂鍋沙爹牛肉麵啦。佢同一般嘅沙爹牛肉麵有少少唔同，就係佢係特濃啊。個分別平時就係湯底、麵同埋沙爹牛。呢個特濃版嘅特別之處就係特濃沙爹麵上面再鋪牛肉嘅。材料非常之簡單，材料有沙煲、牛肉、公仔麵、配料同埋醬料嘅。醬料太多落咯，費事逐樣拎晒出嚟啊，大概係咁上下啦。出街食嗰啲沙爹牛咧，買到40-50蚊一個咧。咁因為佢材料真係咁多嘅，所以先會賣得咁貴。並唔係就咁用個沙爹醬撈出嚟嘅，咁所以先會咁好食嘅。嫌麻煩就自己落去茶餐廳食啦，真係唔好自己整。呢個新鮮牛肉咧就喺街市買嘅，呢度有半斤啦，咁大嚿，其實都夠晒2個人食㗎。我哋逆紋切，即係話你見到啲紋咧係咁樣嘅，咁我哋就咁樣切。咁咬起上嚟咧就冇咁韌㗎啦。咁啊街市買，所以我係咁意沖水啦，跟住抹翻乾水。我切開一半先。我食唔到咁多，我咧食翻一人份夠啦，150克一人份啦。咁就留翻聽日食。但係個公仔麵咧，我用咗大光麵，因為咧一丁咧通常都要加4-5蚊。咁我哋還原翻出邊嗰個原子公仔麵，啲蒜頭、乾葱同埋紅椒啦。紅椒啊切絲啦，少少啲就夠噶啦。醃牛肉啦，梳打粉半茶匙，生抽1茶匙，老抽1茶匙，鹽半茶匙，生粉1茶匙，水有2個湯匙。將牛肉放入去，撈咗1分鐘。而家咧就仲有好多汁嘅，我哋等佢吸下水先，擺10分鐘吸晒汁先。我擺10分鐘啦，見到咦都吸乾淨晒啲汁啦。嗱，一定要最後先可以落油，我哋落1湯匙嘅油啦。用啲油咧，將啲牛肉個汁封住佢。個步驟一定唔可以錯㗎。而家醃佢至少半個鐘頭到啦。我哋準備2個醬料啦。呢個特濃版咧就好多醬料，沙爹醬1個湯匙，沙茶醬1個湯匙，花生醬1個湯匙，蝦醬1茶匙，支筋唔夠細入唔到添，芝麻醬2茶匙。蠔油1個茶匙，生抽1個茶匙，老抽1湯匙，糖啦1茶匙，少少胡椒粉，少少雞粉，水滾落公仔麵啦。大概1分鐘咧已經散開晒㗎啦。但大家煮佢分半鐘就夠㗎啦，唔好煮太腍。嗰個夠鐘熄火，我哋倒咗水先，抹一邊先，開個中火啦，落少少油。煎一煎佢先，唔好喐佢住，反一反佢啦。我煎到8成熟咁就差唔多噶啦。我將啲蒜頭啊、乾葱、紅絲倒晒落去啊，用慢火煎香佢先。哇，煎到香晒咯！我哋倒埋個醬料一落去，我哋用慢火鏟香佢先，不停鏟下佢啦，唔好俾佢黐底。咁啊，差唔多啦，乾晒啦，再加入水啦，轉翻落中火先，同埋雞湯啦，煮翻滾佢先，滾起晒，倒埋個醬料入去啦，調翻個色，調翻個味嘅，個味就差唔多啦。而家就要煲翻佢個結身少少，煲翻佢香濃啲，好差唔多啦。我哋轉翻細火先，跟住拎開佢先。嗱，擺下沙煲上去之前一定要轉細火嘅。沙煲唔可以預大火，要慢慢燒翻熱佢。倒埋個湯底落去啦。呢個煲係大咗少少，所以我冇細煲啊。咁啊，滾翻起少少之後咧，可以轉翻個中火嘅。嗱，滾起我哋加少生粉水啦。我哋見佢，咦，開始有啲結身咯喎，咁啊差唔多啦。我哋倒埋公仔麵落去，撈一撈散佢先。最後咧，我哋擺翻啲牛肉上去啦，再撒上啲花生碎啦。好，熄火，完成。玩快完成呢個自家製嘅特濃沙煲沙爹牛肉麵啦！
哇！即刻試下佢先。哇！出晒煙嘅仲係嗱，同普通沙爹牛肉麵唔同咧，就係佢本身咧個湯底同啲沙爹汁已經撈勻晒㗎啦，就唔係淨係上面沙爹牛淋上去嘅，咁所以佢特濃㗎。我睇佢掛晒汁，嗱睇下佢啲麵咧就好煙韌嘅，就唔會煮到佢淋晒咁樣嘅，夾上嚟唔斷嘅。好，試下佢先。哇！好香濃啊，正啊，唔使轉一丁都好好食呢個。好熱啊，好熱啊，出晒煙嘅。點解用呢個沙煲咧？就係因為呢個沙煲咧，跟住可以保溫嘅。你見到我上台之後咧，我影晒相，影咗成5分鐘，佢仲係出緊煙，佢仲係滾嘅，啵啵啵咁樣嘅。但係如果用普通呢個湯碗咧，佢就 keep 唔到咁滾。先買個牛肉先，牛肉好緊要。個牛肉本身咧好嫩滑，就算你唔同個沙爹湯仔一齊煮咧，就咁擺上面，你食嗰陣先浸腍佢，咁特濃啊嘛，咁啊一啖麵啦，再一塊牛肉，咁咧都好入味嘅。好熱啊！中意呢個特濃沙煲沙爹牛麵咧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食晒佢先，哇唔得好熱啊！好熱啊！